行到嚟，而家係佢哋韓國最大個 library 圖書館，據稱係韓國最大個圖書館，乜嘢書都係有嘅。個圖書館呢係喺呢一個 Comas， 哇，真係好大 Comas 同埋 Starfield 嘅入邊嘅個 mall 入邊嘅，哇，好靚喎真係。如果你哋嚟韓國首爾都好值得嚟呢個 library 參觀下。好多學生妹啦，中意買唔同書嘅人都可以嚟到，有 Starbucks 啦。不過如果嚟到韓國，我就建議大家唔好試我哋美國嘅 Starbucks coffee， 試翻我哋韓國自己個 coffee 會好啲。遲啲我再推薦大家有啲咩好玩好食值得去嘅地方。